而家十一月啦，咁三月之前咧就突然間有個即係新嘅情況出現咗，大家都以為誒呢啲嘢舊啦，咩都睇過曬，原來唔係喎，即係呢個1963年嘅十月之前咧，其實中央情報局咧已經有特工咧走去貼身跟呢、這個即係兇手啦，甚至咧就係睇佢嘅信。左翼嘅，即係馬克思主義者嘅同情者啦。但係佢咧就之前咧就係、是做美軍嘅，即係佢係受訓完之後首個基地喺邊度咧？喺日本嗰度，原來就係 U2 偵察機其中一個基地嚟嘅。這個口目基地到依家咧都冇一個具體嘅資料查到呢個 Oxford 當年佢喺嗰度做咗啲乜嘢。而家就話當其實喺嗰度受訓，但係同呢個 U2 偵察機應該冇關係。咁話佢咧其實個槍法都唔差嘅，但係做唔做到嗰個咁嘅距離？在個六樓度射到呢、這個即係多架車，多架車。咁但係呢個口同被咬啦，因為你都唔係當事人。其實咧，呢、這個中央情報局咧就一路就睇實佢嘅。但係問題就係佢究竟係咪中央情報局雙重間諜咧？好啦，咁件事啊發展到點咧？就係喺嗰個嘅1963年嘅11月22日咧，嗰日就發生呢單嘅即係暗殺案啦。佢被通緝啦，咁佢拉咗之後咧就好簡單，佢講一句説話，佢係 I'm Patsy。I am a Patsy， 我是替死鬼。在1969年的時候，在紐奧爾良那個地方有個檢察官就叫 Jim Garrison， 他說他找到個兇手。那我案已經審了不是很久，很快的時間個陪審團就說喂，這個人都無辜。但是這個案件最重要的意義在哪裡呢？他是將剛才我們講的那個片，就是這個 Sapruder 這個就是8米來的片掟咗上法庭。咁呢個片點解會個轉折咁大呢？原來咧，當其知道呢個片，個華倫委員會嗰陣已經知道個片噶，但係冇講俾美國人聽，就擺咗入去。咁跟住有一檔嘢咧，有個新聞機構叫即係生活雜誌 Life 啦，好出名嗰陣時，專拍係photo essay 噶嘛。原來佢哋買咗個版權，好奇怪地冇公開。Jim Garrison 最勁嘅地方係咩呢？佢哋知道呢個片。他哋傳召呢套片出嚟，即係上 court， 上 court 就俾你陪審員睇有呢套片喺度。咁但係對於而家佢個評價咧，就好兩極嘅。有啲人認為佢好叻，但係有啲人就話陰謀論就話佢哋將我哋嘅注意力轉移咗去其他地方度，所以咧佢係即係其實都係幫兇嚟嘅咁樣。咁跟住落嚟發生咩事呢？就喺1970年嘅時候，大家知道啦，尼克遜就當選啦。幾年之後，1974年嘅時候咧，就發生呢個水門事件啦。咦，大家就好奇怪啦，水門事件同呢個 JFK 嘅暗殺案有啲咩關係呢？係有嘅。第一樣嘢，嗰、那個白宮嘅一個好高級嘅助理叫 John Dean 咧，就爆一件事出嚟。佢話尼克遜喺個白宮入邊裝個錄音帶。哇！那個法官一聽到好醒神啦。傳召錄音打來聽聽先。一傳召咧，發生一件好奇怪嘅事件，就係個秘書話有十零分鐘咧，因為佢踩錯咗個掣啊，洗咗啲帶。而家就傳說咧，就係嗰十零分鐘咧，尼克遜係講咗關於呢個 JFK 暗殺嘅事件。仲有第二單嘢，就係水門事件咧，入邊咧有一個嘅即係坐監啦，就係叫伊哈維亨特，公開講咗啦。就是他知道暗殺金乃迪是哪個兇手，原來那是職業殺手來的，是法國人來的。為什麼要什麼？就是黑手黨和中央情報公司很驕不信這個金乃迪，於是乎就買起了他。但這個說法就沒有在那個官方的任何歷史書上認為是足夠的證據證明這個金乃迪是被暗殺。那水門事件爆了之後呢，什麼的後遺症呢？就是大家開始查這個中央情報局，一查原來中央情報局做了很多暗殺案，即是嘗試暗殺卡斯特羅，即是暗殺那些中南美洲的政客，甚至連非洲剛果很重要的政治人物都被他暗殺的。國會過法例，中央情報局不能走去暗殺外國的元首。到1976年呢，再發生一件事，大家開始對這個金乃迪暗殺案華倫調查委員會是有極度嚴重的懷疑，於是乎國會就再做多一次關於暗殺的調查。但這次不是只有 JFK， 這個包括這個馬丁路德金的暗殺案 都查了。跟著呢就有結論，金乃迪的暗殺案呢應該是一個陰謀，就這麼多人，誰是陰謀的主控呢？沒說。理論上整件事就應該停了了，但是有條友呢就不生性。那這條友是誰呢？就 Oliver Stone 91年的時候拍了一套戲叫 JFK，
咁跟住咧呢件呢個嘅戲咧，係產生一個非常非常之強烈嘅政治效果，就係美國國會出咗個法案，就係有關所有呢個甘乃迪遇食嘅官方文件都要適時公布。咁1991年到到而家有幾多年啊？32年，到到今日。都未完全公布，冇適當嘅時候，佢話。